咁啱啊！係啊，啱啱附近買啲嘢啫嘛，好耐冇見啦，都6、7年啦。你幾好嘛？我結咗婚啦，你呢？你仲係做緊嗰啲嘢？媽咪，你個女啊？係幾大個啊5歲。我喺度等緊我老公架車啊，所以我都趕時間。嗯，拜拜。媽咪，我今年6歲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媽咪成日都搞錯。